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愛情解密，我係你嘅探員 Uncle B。咁今日呢，我哋呢就會探討一個 topic 呢，探討完之後，你就有辦法明白點解我對我女朋友咁好，佢都仲亞支亞佐，同埋你會能夠明白你有咩辦法先可以溝到女神，亦都更加會明白點解細個成日聽阿媽講話，我都係為你好嘅啫。點解為你好呢句説話難聽過粗口啊？咁今日探討嘅題目呢，就係呢個 Five Love Languages 五種愛的語言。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上網呢都會有啲 text 可以俾你哋做嘅。咁呢，你做完之後就會你知道呢 five 你係邊呢個 Five Language of Love 嘅邊一個。咁啊，呢五個 language 呢，其實好簡單，就係每一個人呢需要愛或者表達愛嘅時候呢。咁啊，係如何去接收嘅？咁啊，呢五大 language 咧，有第一啦，gift 就係真心嘅禮物。第二咧就係呢個精心時刻啊，quality time。第三咧就係服務行動，就 acts of service。第四就係肯定語言啊，words of affirmation 啊。咁啊，第五咧就係身體接觸，就係 physical touch。每個人咧喺呢五大面向咧，都總有一啲傾向嘅，即係需要某一部分多啲嘅。當然有啲人係每一樣都需要啦，可能有啲人咧就某啲唔需要咁多啊，仲需要某一啲某一兩個嘅啫咁樣。咁啊，我依家就逐個講解啦。咁啊，所謂 gift 咧，咁啊即係真心禮物就好簡單啦。照書直說就係、看圖解字就係禮物。需要啲咩禮物呢？需要佢中意嘅禮物，唔係你中意嘅禮物喎。即係譬如一個讀 L 送隻 Gundam 最中意嘅呢個 Unicorn 俾女神，女神梗係覺得你黐線啦。咁但係你要知女神中意啲乜啊？女神呢就中意 LV 包包，中意呢個 Gucci，中意呢個咩咁樣咁啊？咁啊送呢個禮物俾佢呢，咁啊當然亦都亦需要揾一啲係啱 appropriate 嘅情況啦，或者 appropriate 嘅價值啦。咁啊呢個啊容後探討啦。總之就係一個有心思嘅禮物嚟嘅，係送俾佢，佢係中意嘅，可能中意花啊，可能中意一啲手做嘅嘢啊咁樣，咁咧先為之有心思。咁呢就係 gift 呢樣嘢啦。咁我可能唔係女神，唔止女神啦，可能身邊另一半都係需要gift 嘅。咁啊，另外第二個啦，就係所謂 quality time 啦，精心時刻啦。咁啊，簡單啲講 quality time 就即係依家現代人好中意食嘢，出去食嘢都係大家攞部手機出嚟撳啦。可能同身邊嗰個就係因為成日撳手機咧，就少咗溝通。咁啊 quality time 好重要啊，唔係淨係 time 啊，而係 quality 嘅，係有質素嘅，有交流嘅，有對話嘅，有感受到大家喺身邊嘅 presence 嘅臨在嘅所謂喺呢一個當下，咁啊同佢相處嘅。咁啊好似有用女神嚟做比喻啦，約女神去 cafe 食嘢，咁梗係最好同女神眼望眼繼續慢慢傾偈啦。如果係你有撳手機喺度打呢個 LOL 或者打呢個Pokemon Go 嘅，咁啊女神梗係可能都係上翻 Facebook 睇下 Mirror 或者睇下仔仔嘅啫咁樣。咁啊唔 quality 噶啦。咁所以呢 quality time 係好緊要嘅。而第三點呢，就係 act of service 啦。act of service 呢，就即係解服務嘅行為啦、行動啦，即係互相幫忙啦，可能幫你開門啊、開車門啊、推凳啊、呢個幫佢洗碗啊、幫佢污糟件衫污糟咗幫佢抹啊，等等等等，即係有大嘅 act of service， 當然有細 act of service 啦，但係唔緊要，最緊要咧你有幫佢手咧，服務佢咧，咁咧你就加咗分㗎啦。咁呢個我覺得幾好做嘅，幾易做嘅。咁啊，最緊要係知佢係需要啲乜嘅啫。咁啊，因為你講真心禮物係難諗㗎嘛。咁 quality time 都 OK 嘅陪伴，而係有質素嘅陪伴。咁啊，act of service 就
如果你知佢需要呢樣嘢，就更加簡單易明啦。咁當然啦，你即係亦都要分佢係收兵定係真係想你即係有回饋俾你㗎啦，係咪先？咁另外再到第四啦，就係呢個 words of affirmation 啊，咁肯定嘅語言啊。可能即係我哋始終唐人啦，由細到大成長都係阿爸阿媽都係話多過讚㗎啦。咁所以某程度上咧，一啲鬼佬溝港女點解咁成功咧？就係 affirmation 係好犀利嘅。當然唔係亂咁讚啦，即係低能嘅嘢都讚，咁就變咗攤薄咗嗰個 value，咁就唔重要啦嘛。嗰啲讚就好假㗎啦，亦都。所以真係 appreciate 佢有某一啲令到你覺得好值得讚嘅，或者佢有啲行為或者目標想達到想去做，而你係支持佢嘅，咁其實呢個咧已經係一個 words of affirmation 啦。第五啦就 physical touch 就係擁抱啦、接吻啦，可能就係或甚乎性愛啦咁樣，係最緊要咧。當然性愛都可以加埋呢個 act of service 啦，係咪夾埋埋？最緊要就係係感受到你嘅觸碰啦、體温啊、温暖啊，呢個就 physical touch，亦都好容易理解。但係溝緊女神嘅時候，頭一兩日就唔好 physical touch 啦，即係唔好太 touch 啦，太 touch 咧就變咗痴漢鹹濕佬咁。咁所以咧，以上咧5種咧就係呢個 five language of love 啦。5個唔同嘅愛的語言，可以撳落下邊啦，有條 link 可以做下啲 test。我都係貪玩做嘅，我同嗰條 link 係冇任何關係嘅。咁知道咗對方中意啲乜需要啲乜，易搞啦，就可以事半功倍啦，唔會事倍功半啊！即係原來佢可能最需要 quality time 嘅，你唔知，你係用盡全力去做嘢去揾錢，然之後買禮物俾佢，諗住買啲大嘅而佢中意嘅禮物，咁OK。其實原來唔係，佢最需要嘅係 quality time 嘅陪伴或者 act of service 咁樣，而你唔知嘅。所以有知道大家嘅呢5個咧，大家係容易啲相處，更加容易知道對方需要啲乜。所以咧，頭先講到點解細個咁憎阿媽講乜嘢？我都係為你好，因為佢為我好，但係從佢認為乜嘢係好嘅出發點去諗，而唔係我真係需要嘅好去出發。所以大家都好苦惱啦，當然係咪先？大家努力明白呢5大個 point 咧，又生活所謂 happy wife happy life，happy girlfriend happy life， 就有得到呢5大要點咧。大家希望都可以生活開心順利。亦都希望大家能夠嘗到下樹嘅甜，同時亦都能夠嘗到下樹嘅鹹咧。我哋下集再見。咩係下樹嘅甜？咩係下樹嘅鹹？講緊乜嘢啊？你冇聽過呢個阿拓海揸86 Toyota 就能夠嘗到下樹嘅甜，但係呢個揸 Benz 嘅叔叔就可以嘗到下樹嘅鹹咩？咩嚟㗎？冇嘢啦，B 明就明，唔明就黎明。邊有人自己逼自己㗎？覺得自己逼自己咩？咁呢個作結咧，就希望祝願大家能夠嘗到下樹嘅甜，同時咧都能夠嘗到下樹嘅鹹。好啦，我哋下次再見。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拜拜。